2026年5月13號，跟聖公會嚟到大澳。呢一度咧行去酒店咧，我相信咧，如果各位老友記你哋行咧，就可能都要35分鐘到45分鐘。新機條啊咁樣嘅，就講一啲故事俾大家聽咁樣咯，好唔好啊？煙頭彈過咗咯喎！我哋咧大澳嚟講咧，最一個好隆重嘅日子，端午節遊涌啊，我哋有端午又係啦，馬龍舟。但係我哋有一個咧，我哋係攞咗國家級嘅非物質文化遺產咧，係有神艇接咗4個神子，然後咧喺啲涌嗰度咧去巡遊，咁咧跟住咧就係祭下水丘啊、祈福啊咁樣嘅嚇。好，係啦，即刻係啦，行上樓梯上邊，唔好喺樓梯停留嚇，唔好喺樓梯急停留，慢慢。係啦，行入嚟，行入嚟，係啦，好，係啦，你哋咗，企定咗先移動啊，係啦，盡量靠翻入邊行啊，唔好行得遠，係啦，唔好行得遠，係啦，我哋8個，好快，係啦。嗨。
準備好，大家小心啲啊，慢慢啊，小心啲啊，好有好有啊，係啊，有後波，有後波，有後波。